你最聽食嘢好喎，乖喎，肥咗喎，肥咗喎，你有冇人話你肥咗啊？等冇雲，哎呀，即係我開咗佢個第二個分，等冇雲喺度，哎呀，好，哦，喺度生，哎呀，6歲啦，誒，點解會講你？揸住喺度，自己揸住我聽下，深呼吸，深呼吸，再深呼吸，嗰邊。嗰邊呢度，上啲，你深呼吸先得㗎，你冇深呼吸嘅，呼吸，再吸多啲，聽埋呢度，再吸多啲，再吸，得，暫時咧就冇雜音，冇咩事，係條氣管敏感，邊條脷係咁樣咯，吉一下。呢條脷，伸出嚟，條脷咧有寒凍親啊，有少少凍親，係啦，睇埋個手仔就知你乖定係曳。係喎，少少攝一攝喎。豬仔乖唔乖啊？呢嘅多乖定少乖？乖乖。好啦，我都乖。多啦，多少少，俾多少少佢啦，俾多少少啦，好冇？